婚啊，我嘅年代。係啊，我哋個年代好興㗎。阿哥你都參加啦。好咗你玩。佢可以試一堂睇下啦。又教你紮營、生火、煮嘢食。好多教你好多獨立嘅嘢，即係可以自己。唔緊要，唔係逼你啊，同你講下啫嘛。你試一堂睇下中唔中意？係啊，好似講幾輪㗎。可能我咁樣都係舊時玩過，所以學咗好多技能。係啊，阿細佬都係要玩啊，唔係咯，戇居居嘅，你有錄自己。我都同真正嘅分打就得㗎啦，去到出事證。唔知大四幾代喎？外國你想着 Nike 嗰邊定係就冇嗰邊？唔係啊，今日潘姑娘你可以着 Nike 羽毛，冇所謂邊邊啦，自己揸。好啊。自助午餐，我哋唔會食午餐嘅啦。百幾蚊嘅嘢，你有知道乜 AI 嗰都有㗎。香港童軍總會每次最多12位享用。星期六日本身係香港童軍總會嘅自助餐優惠，晚餐啊！點樣訂呢？有啦，俾翻呢張紙你啊！預訂有電話添喎，你下邊幾多號就訂啦。自助晚餐啊嘛。27啊。童軍優惠。食飯都係咯，依家唔係。我執你着先。好乖。我攞住你啊！唔算啫。我哋咪下個禮拜去食咪得啦。我嗰陣食時得。呢禮拜六食，禮拜日就自由。如果唔係22去食咯，星期五嚟㗎。唔多啦。星期五仲平啲添。哦，係咪？星期五平10蚊就算啦，中意點食點食。你想星期六食定星期？唔係大家都要食嘅，200幾蚊。家姐，要埋我媽嗰陣。我啊，梗係啦。我分開2次咯。唔係我個問下，大家姐你你咪一堆人。係啊。分開食好。
嗯。有咩人嚟咗？有咩嘢？自己諗。檸檬茶，有冇卡啦今日？有冇卡就好。我冇。 O K。即係你講一啲水都冇嘅。不如帶一支水去聽落水啦。煎晒生拍嘅嘛？先係真係。咁你邊喎？留啲俾太太咪得咯。大佬。先生唔食雞飯。俾太太食，唔係呢個太總食嘢。你咧，你要唔要食啊？點解？水啊！係你嗰個呢位。好啊，有咩俾我食啊？大把。呢個糖。翻睇下我哋一粒啊多。我覺得你啲味冇得翻晒，冇人咁大啊啲。你帶埋呢個出去4點之後就食啦。真係。其實阿哥今晚都去咗啦，咁雙風數。你哋兩個去咗啦，唔准再食啦。兒童學福雙風數糖嚟嘅。呢個3粒。我要將佢搭散，如果3粒啦。散。咁驚咗我車下邊嘅場。呢個眼都要打翻呢啲。你陣間咧落去，貼佢哋去噴水池，係咪？阿嫲揸車上噴水池貼佢哋咯。